恐怖多一點。你有冇去過問米咧？冇，完全冇係嘛？完全冇接觸過。冇接觸過。咁當然聽就有啦，係咪先？睇羅蘭，因為真係唔多嘅喺香港。係，但係我哋一講問米，其中有唔少人有去過一個屯門嘅地方啦。咁我哋都講過，我都去過睇過啦。咁啊，每個人有唔同嘅經驗嘅，有唔同嘅睇法啦吓，咁樣啦。咁啊，佢係有講過下呢單嘢，咁但係原來仲有啲後着嘅。咦，喺度未啊？鬼線人 ，Hello， 好，有 Frankie 喺度 ，Hello，阿 Q，Hello，喂，嗱，你係有講過啦，嗰單嘢係咪？係，你去過啊嘛？係幾多年前話？嗱，其實咧成件事嘅事源咧，就竟然係30年前開始嘅。哦，咁30年前咧，就我個中童就爸爸走咗，媽媽就植物人。係。咁我哋嗰陣時就完全唔知道，原來香港有問米嘅，除咗睇羅蘭姐之外。咁跟住佢成個古仔咧就好震撼我哋嘅。嗱，我哋簡單少少啦，因為講過一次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到後尾我親自去嘅時候咧，都係呢個中學同學。咁但係佢就個仔突然之間心臟病走咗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去嘅時間咧係第二日，佢走咗嘅第二日。咁朝頭早我哋就去咗認屍先啦。咁認完屍咧，我就提出，因為我未去過嘅，其實佢哋就成日去嘅，我就即刻提出我話喂，不如我哋去問米，揾阿仔上嚟傾一傾，因為阿仔心臟病走。咁我哋上咗的士就已經喺呢個屯門公路已經有個好誇張嘅大雨啦，同埋一個好似小龍捲風咁嘅狀態。咁我哋就你知屯門公路應該行得好快，但係架的士只係行20嘅啫。嚇！咁跟住係好誇張。咁個個的士司機都話佢未遇過咁嘅情景。咁我哋梗係對號入座，覺得就係因為阿仔有料到。同埋我打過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好神奇嘅。咁我一打過去咧，打電話過去，因為佢哋仲喺度做緊手續。我一打電話過去咧，問米嗰個嬸，我唔記得婆婆定嬸嬸，佢就好簡單，已經嚟咗啦，你哋盡快過嚟。咁我哋即刻搭的士嚟，係我哋乜都冇講，佢淨係叫我哋你盡快過嚟，已經喺度等緊你哋。佢又知係你哋嘅，乜都冇講，係咯，我連名都冇講。OK，咁所以嗰陣時我係幾震撼嘅，因為我第一次自己打去，咁平時都係我個中同佢哋去嘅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啦，咁就殊不知落大雨。咁就我哋喺個外邊對面有個公園，喺個涼亭度等。咁我就再打入去咯。我點解你哋冇開門㗎？咁佢話佢原來咧突然之間有啲事就出咗去元朗市中心。咁跟住我哋就等到停雨咧，就我個中學同學嘅屋企人啊，啲細妹啊，佢啲姑奶啊，全部嚟晒。咁我哋先至原來要等齊人。咁跟住就睇住佢哋到啦，即係嗰個婆婆問米婆婆同埋佢嘅新抱就到翻嗰個閘。咁我哋又喂，我哋約咗就係我哋啦。咁佢話咁你哋入去樓上度等啦，咪帶咗我哋上去上面坐。係啊。咁佢話你要等我哋一陣，我哋要整少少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唔知佢整乜嘢㗎，我哋自己喺上邊 hea。咁我就坐咗一張皮梳化嗰度。咁應該係嗰個問米嘅堂嘅左手邊定右手邊，總之有個角落有張好大嘅皮梳化。咁我坐低咗，點解即就發現咗有一個摸我個頭嘅感覺。咁我就已經即刻流眼淚㗎啦。咁我就叫佢爸爸，叫佢因為佢爸爸喺大陸即刻趕翻嚟嘅。咁我就叫佢爸爸，你過嚟坐啦，阿仔嚟咗。咁跟住爸爸就坐低，就我話你眯埋眼同佢溝通，跟住個仔就喊，即係令到佢喊啦。咁有咩內容我冇問，跟住我哋就再去到開壇啦。開壇嘅時候其實好神奇，佢係完全冇問我哋係咩名啊、出世啊。我哋淨係講咗一句，就係尋日走嘅，揾唔揾到？係姓陳。可能我真係唔記得，
就可能有講幾多歲嘅。係。咁淨係講姓陳喎，連全名都冇喎。喂，嗱，而家呢件事又有啲吊詭啦，因為話咧係唔走到100日咧，你都唔好請佢，佢請唔到嘅。但係而家第2日啫喎，你呢件事係咪第2日只係啱啱發生嘅第2日啫。都請到。OK， 請到。咁跟住就因為嗰陣時婆婆已經係幫助阿新抱做嘅啫，就唔係婆婆負責嘅。係。咁婆婆企喺側邊，咁我哋就坐晒喺個望住嗰個位啦，即係嗰個堂啦嘅左手邊，婆婆就喺右手邊。咁婆婆就喺度輔助做一個儀式，咁我哋就好安靜咁坐喺度啦。咁跟住隔一陣好快嘅，我諗真係快到你唔信，唔會超過1分鐘。咁咧就聽見嗰個有鄉音嘅新抱就問我哋嘢啦。咁跟住咧就同佢會叫準咗係爸爸媽媽，咁就講到一啲對話咧，係阿仔前一晚報夢揾我嘅嘢嘅。OK。咁類似話我要買手提電話嗰啲咁嘅嘢啦，好得意嘅。咁跟住咧就逐個傾偈，咁佢叫啱晒姑姐阿姨嘅人名嘅。咁跟住去到我嗰度，因為我又唔係姑姐又唔係阿姨啊嘛。咁佢咧就真係阿新抱望住我，就問我：你係姑姐定阿姨啊？咁跟住佢爸爸定媽媽我唔記得，就話：阿仔你唔記得啊？佢係華姨啊，因為我係識父母兩個嘅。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：華姨，我會聽你話，我會做小神仙噶啦。係啦，我記得。咁其實係啦，前一晚佢嚟揾我，我就係同佢講：你乖乖地要去做小神仙，要幫呢啲咁樣突然走嘅小朋友，安定佢哋嘅人。咁當其時我哋覺得係完全冇可能唔係佢嚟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即係已經係唔會有任何懷疑啦，係咪先？冇懷疑。咁你而家幾廿年睇翻成件事，即係呢一個婆婆同阿新抱，因為你而家又係啦高齡人士啦，本身嚇，你覺得係一啲咩法嚟嘅咧？係咪請啲陰人過嚟幫佢，定係點樣咧？你有冇 feel 啊？你覺得？嗱，我當時去到，我覺得咧就係好似我哋嘅靈魂都叫阿仔去嗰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會即刻第一時間全部都要話要去嗰個地方噶嘛。即係你哋有冇講係邊個地方㗎？我淨係講屯門㗎咋。得，好知道。名都唔提啦，咁啦。知道。係啦。咁另外亦都中間有啲我講嘅呢件事咧係近啲嘅，係10年咗緊嘅啫。係。我個朋友咧就30年前已經去㗎啦。咁跟住我亦都 refer 咗幾個朋友去，當時我未曾去過嘅。佢哋就個個都話好勁嘅。係。咁其中有一個咧都係一個藝人啦，咁佢嫲嫲走咗，咁佢跟住咧就問我有冇問米，我點解要問啊？佢話嫲嫲都比佢預期中突然咗啲。咁跟住佢，因為佢嗰陣時好似喺國內拍戲嘅，咁跟住翻到嚟就已經走咗。咁成件事去問米咧，都應該係3個月到3個月之內嘅。係嚇，應該冇幾耐，因為佢跟住就趕住走。咁佢都話佢去到我冇去到嘅。我當時完全我個人未去過嘅。咁佢就話原來佢去到咧就已經講到話孫你好乖，你幫我揀嘅棺木我好中意。你係去到第3間鋪頭嘅樓上，喺窗口數過嚟嘅第3副棺木。哇，係咯，好似特別要明顯佢知咁。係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佢仲講咗話嗱，我個床頭櫃就有對金撈。呢對金撈咧就係俾你同阿女朋友結婚嘅。不過我睇唔到你哋結婚。咁跟住佢哋真係因為呢件事佢完晒先至會講俾我聽。佢咧就話佢真係翻到屋企去打開佢個五桶櫃，真係見到寫咗佢同即係阿乜孫同埋女朋友嘅結婚禮物。係。咁但係到最後佢哋冇結婚嘅。哦，咁樣。係啦。咁但係的而且確佢係好震撼嘅。佢話嗰個震撼程度係有點而過分嘅。係咁計啦，講到咁 detail， 係啊，係講到即係第3間棺材鋪嘅樓上嘅
窗口數過嚟嘅第三副棺木咯。嗱，呢一個問米婆婆咧，佢又唔係，我記得好似冇撒米嘅，係咪啊？冇嘅，我記得冇，係冇呢啲嘢嘅，又光光猛猛嘅，基本上都係冇錯，好係咯，好大個空間嘅，又唔係黑掹掹，完全就唔使熄燈做嘅，冇嘅，冇係啦，冇嘅，燈光火着，係啦，咁樣咯，燈光火着，冇錯，係咯，我去過2次咯，後來。咁你覺得係佢上身講定喺側邊聽先人講嘢噶？我又覺得佢似喺側邊聽喎，即係唔係上身嘅？佢好似喺度傳緊話咯，因為佢咧類似冇，完全冇變聲，完全冇。同埋佢輕輕側住個頭，然之後就望我哋嘅。OK， 即係新抱，因為係新抱上已經係新抱噶啦。我個同學咧就係婆婆嘅，但係我自己親自去過大概10年前度啦，就已經係新抱。我仲有啲即係對唔住啊，我有啲歧視嗰時嚇係咪㗎堅定流嘅啫，我咁添嘅，我好衰嘅當時。咁但係當我見到佢噏得出任何一個邊個係姑姐，邊個係姨姨，我已經覺得哇咁噶啦。OK，咁跟住去到我個位，我就覺得勁，因為係我叫佢做小神仙啊嘛。不過就嗱，你知啦，即係可能又要睇佢嘅修為啊，各樣各樣啦。冇錯。咁有啲人又有其他嘅說法嘅，關於佢哋，咁我就唔講啦，係啦。知道。即係每個人有唔同嘅感受咯。係咪去到咁 detail，或者去到咁震撼咧？我覺得又唔係個個 case 係嘅。係啦，未必嘅。同埋我覺得係咪信與不信同睇醫生一樣咧？夾同埋唔夾咧？有可能嘅。唔知係啦，即係我就去過2次咁多咯，但係都係好睇個狀態咧，睇嗰個人嘅狀態咯。係啊，又或者睇個先人嘅狀態。係，如果個先人咧，佢可能真係好似我哋嗰條片講啊，佢功德未夠，或者佢真係有咩業力嘅，佢冇權上到嚟啊，講唔到嘢。係啦，佢講唔到嘢啊，佢冇能力啊。嗱，我絕對認同係關先人本身有幾大意願要同佢哋嘅家人溝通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佢嘅力度夠大，就自然自己飄咗嚟啦嘛。即係等於我嗰朝打電話係因為我係第一次接觸，同埋我自己親自打去，佢話嚟咗啦，快啲嚟啦。OK， 好，乜都冇問我。呢個就係你嘅2次嘅經歷啦，個人經歷，冇錯。好啦，唔該晒 Kiko。冇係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不過奈何呢一方面就越嚟越少人啦，真係，做問米嘅。我諗我以前嗰個年代20、30歲都會有人喺度講緊好奇呢樣嘢。呢家可能我問個仔冇聽過，阿仔都唔知咩叫問米啊嘛。係啊，冇諗過。所以咧要睇下我哋節目咧，先知咩叫問米咁樣。一啲傳統嘅文化啦，係啦，傳統文化咁樣啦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係揾到一啲資料嘅，網上邊有個 list 嘅都仲有，咁有埋電話添嘅。咁我試下，等下會唔會下個禮拜再問下佢哋。即係我唔知而家有幾 update 啊。其實你頭先講緊嗰個問米，即係你話個先人咧，其實你講得啱嘅。即係有陣時我哋或者我以前去打坐嗰個鬼要去溝通，要解決啲問題，其實佢自己講唔到嘢。係啊，咁我點解佢講唔到嘢啊？係因為我根本唔係一個好，即係我做鬼都唔係一個好自由嘅鬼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我可能係有好多唔同嘅管制，我上得嚟唔上得嚟啦。係，我上嚟幾耐啦？又或者我上到嚟嘅時候有啲嘢可以講得到，有啲嘢係我好想講，但係我講唔到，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呢個要明白啦。咁同埋有陣時師傅狀態有個問題，即係好似真係嘅，即係可能你今日都眼瞓㗎頭先。今日好眼瞓。今日要揾你做嘢可能唔得㗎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會嘅。即係咁，我人係有性格㗎。咁個性格就係喂，你嚟到咁，我梗係揸下流灘都搞掂啦。咁樣即係會係咁啦。咁所以有陣時都係大家緣分啦，係嘛？係咯。好啦，我想問下頭先係咪有朋友話有條片係咪有冇 send 到嚟啊？阿淵啊，佢話喺古洞咧，精靈係啊，哦，真係有噶，我唔知喎。頭先話好似話聯絡緊噶。阿淵，你仲有冇睇緊節目啊？瞓咗覺未啊？定係有冇 send 到過嚟啊？哦，有啊，哦，睇睇先，點樣噶？呢個其實係張相嚟嘅，不過佢再 cap screen，佢 cap 咗放大喐一喐。
俾我哋睇咁樣咯。哦 E.T. 咁喎，嗰個咩兩個鼻哥窿一個嘴？係啊，係就係嗰個，係咪就係嗰個啊？可唔可以打俾佢啊？我諗係啩，唔知喎，因為可以係好多嘢，係可以好多嘢喎，我係啊，都唔好似敢講係一個巴咁樣。係啊，面具哦，佢圈咗，係有你圈嗰嚿嘢，我反正仲要問高凌嘅真係要揾呢個係一個貨車啦，係咪啊？車頭嚟㗎嘛，係咪啊？遮頭個鏡咧，應該係佢有冇講咩㗎？文字上面有冇提供啲咩㗎？都有少少嘅。唔係好明喎。都有嘅，都有機會嘅。我唔係咪啊？唔抹殺，又唔識睇唔喎。抹殺每一個可能性。係咯，係啦，但係香港能夠修煉哦，山精樹妖，咁可能真係少之又少喎。即係咯，就因為可能即係香港好多高樓大廈光害啊嗰樣嘢啦係咯，嘛。又不能夠話喂，我吸收日月精神日月嘅力量，咁可能係吸收緊太陽燈，係啦，即係啲倒影燈咁樣，同埋太嘈雜又唔係好適合修煉。所以會唔會可以留言啊？阿淵，你點啊？係咪 send 個文字過嚟睇㗎？因有天他駕車回公司，在路上被樹枝跌落嚟壓住車頭。我晚上心緒不寧睇 cam 叫睇下自拍，他面色好差，成塊面黑色，無意中看到怪怪的東西在車。哦，咁樣啊？因為係咪放大咗啊？我哋好似好難睇到。哦咩啊？細佬話車另一邊有隻勁嘢，躲在車胎內，可能請高人士睇下。我細佬從小到大有一名眼天眼，可以睇到好多嘢。他幫我睇的，我唔識睇，我冇一樣眼，但我睇 cam 一睇就怪怪。哦，因説周圍收地動土。哦，嗱咁唔出奇嘅，即係嗰啲靈界或者係都要喐噶嘛，真係，係唔出奇嘅。哦，咁樣啊，我哋睇翻多次。不過其實佢應該不如 send 條原片㗎，佢有冇原片㗎？不過佢呢張應該都係相嚟嘅，其實。咁樣又我睇唔到啲乜嘢喎，都係證明我係凡人嘅眼睛。係啊，睇唔到啲咩啦。證明我係凡人嘅眼睛啊！係咧，喂，阿淵，你不如試下 send 條原片過嚟睇下，咁樣比較清晰啲，好嘛 ？OK，因為我哋可以做少少 effect 嘅，即係唔係 effect，我哋可以又用一個黑白嘅 contrast 啊，咁睇下會唔會睇到容易啲？你 send 條原片過嚟睇下。咁點都好啦，啊，多謝提供咗先。啊，鼓動嘅呢個精靈啊，睇下啲咩嚟嘅妖精係啦。喂，呢單嘢咁睇下有冇得繼續 follow 下咁樣啦。咁啊，聽日10月1號，咁我哋就冇假期嘅，當然繼續會翻嚟嘅。聽晚我哋真係會請翻阿陳發齊師傅，同埋佢哋一元神婆團嘅幾位朋友咧，就上翻到嚟現場，講翻嗰晚出現嘅狀況啦。點解有啲會咁容易講到？點解有啲嘢要施工到？先請到個先人上嚟講一啲嘢咧嚇，定係點樣啦？咁所以我哋聽晚就會再睇翻嗰條片嘅一啲精彩嘅部分，等佢哋再分享嘅。好啦，咁啊唔該晒 Frankie 師傅啦。我哋會有團啊人話，暫時未知啊。我暫時未知啊，係咯，暫時未知啊，我哋都未知喎。因為月底真係忙，唔係年底真係忙少少。我都希望有嘅，咁但係就都要睇主辦單位啦。主辦單位啦，咁主辦單位其實就係我哋啦。要問埋 Carmen BB 啦，好擔心，因為你其實呢幾年，其實我翻嚟嗰陣，哇，又話咩嗰個12級颱風啊，吹到啊，成啊，我其實真係遇到，即係喺架機度，你見過我啦，少喐係啊。咁樣啊嘛，咁啊真係好得人驚，所以有陣時喺度諗緊，因為我哋要帶團，
我哋就要好保障所有嘅客戶嘅一啲安全啦。究竟個地方仲有冇地震啦？唔係啊，仲有佢突然間冧地啦，哇，好恐怖喎！喺泰國突然間醫院隔離冧成幅地喎。嗰日朝頭早嗰個，我又唔係住嗰度嘅，跟住個司機就泰國冧地，我話地震係咪啊？冧地啊，咁跟住我睇，好似嗰個好窿嘅，即係如果我喺嗰度住，我都會嚇死。係啊，所以有時都會覺得即係希望啊，喺最安全嘅環境，我哋去玩就最好啦。咁所以又我哋要搜羅好多資料，搜羅好多資料就係一啲師傅，首先嗰啲師傅正唔正確先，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地方嗰個時段有冇一啲咩問題先，咁樣咯。希望搜羅多少少。好啊，好啦，咁我哋聽晚繼續恐怖在線，希望大家愉快嘅過癮假期啊！好，聽晚見，拜拜。不同嘅空間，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。眾生在互望，但願不相干。